好多人都好擔心嘅，話我餵完奶咧個胸又脹又縮，又脹又縮會唔會掉㗎？其實你個乳房個 shape 咧，無論你餵唔餵奶都好啦，你生完 BB 之後咧個乳房嘅狀態都會有啲轉變嘅。乳房係一個脂肪多、muscle 相對少嘅東西嚟嘅，咁所以咧你真係想 make sure 嗰個乳房嘅狀態咧個 shape 咧可以好咧，最緊要做翻啲咧關於個 chest 嘅運動啊之後，即係有一啲嘅 exercise 係專係 for 人哋練胸肌嗰啲咧。你餵緊奶都可以做㗎，因為你一定係要令到嗰種 muscle 係實淨翻咧，咁佢個 shape 先至可以 keep 得到啦。At the same time 你要着翻有個承托力嘅胸圍啦，條底要夠粗啦，條帶一定要夠承托力咯，因為你始終做奶嗰時個乳房好重㗎嘛。如果你唔帶 bra 又墜住咧，就再墮啲咯會。好有條鐵線啦，一個全杯嘅罩啦，呢個都係好嘅，因為咧我知好多媽媽都係唔帶 bra 餵奶，我明，我都試過，我知道有熱，你覺得好煩，又要除 bra 又成咁，但係你為着日後嘅身材咧，你即真係要帶翻個 bra。